切到啦！哇，咁近嘅咩事？哇，好有型啊！香港加油 ！Hello， 錄低 ，Hello， 你好你好。大家好，好似每一次嘅開場話都係大家好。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幾特別嘅日子啦，因為咧今日咧就要獻上我嘅第一次。咁第一次做咩咧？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咧去緊呢個游水嘅場地啦，去睇港隊嘅運動員去比賽啦。嚟到呢個地鐵站咧，我哋原本揾緊個游水嘅位喺邊啦，但係你見到咧好好咁樣有好多工作人員喺度指點咯，排隊盛況。咁今日咧就會睇張心悦同埋何恩圖啦，咁會睇佢哋兩個嘅初賽比賽。咁但係咧游水比賽我就唔係好識睇嘅，因為今次都係第一次睇啦。咁所以咧陣間咧就約咗簡卓彤咧去向佢偷下師啊，請教下，同埋咧順便送上我哋嘅一啲小禮物去祝福佢哋。我哋啱啱喺嗰度排緊隊啦，我以為呢一個係嗰個場館啦，但係原來唔係咯。我呢度排之後咧。喺後面，再爬翻去嗰度，應該係後面嗰度先係個場館咯。哇，好遙遠啊個球場！而家有個情況就係咧，我而家冇諗過排咁長啦。而家嘅時間係10:52左右，但係咧張心悦咧就係由11點第一個 hit 咯，即係佢係一嚟就游咯。咁所以我哋唔知過唔過得切，我哋有啲心急，希望可以快啲排到我哋，跟住入得去睇佢游，因為呢個係我哋買飛嘅重點。即係如果買完飛都係唔睇唔到佢游，咁其實冇乜意思。33 33切到啦！哇，咁近嘅咩事？28 and 33. Okay. Then you're gonna take this turn, and you're gonna be in the middle. Okay. 入場啊！入場！好，趕唔切。唔係，影咗先。呢個係張心悦，呢個係張心悦。呢個係張心悦，呢個係張心悦。3個人。We're underway at swimming on day 6 of the Paris 2024 Olympic Games as the third fastest performer of all time. Saki comes in with a 2:11.65 entry time. 香港加油！ Over that here this morning. 好啦，啱啱揾咗
咗個位，跟住將濕月比賽完，之後我哋一路行一路喺度睇佢比賽。今次係第一次睇游水比賽啦，仲要好趕啦！你見我出晒汗，我係冇諗過咁多人啦，即係我係有啲失策嘅，即係我應該早少少嚟嘅，但係希望都可以為大家送上少少佢嘅片段咁樣咯。Oh, hi. 我哋送啲禮物俾你先。Thank you. 介紹一下先，咁咧就係自己design 咗一個咁嘅 design， 跟住後面寫咗啲字，祝福你。好靚啊！嗱，因為我哋第一次嚟睇游水嘅，其實，跟住有冇啲咩 advice 俾一啲 fans 應該點樣可以支持到你翻？冇啊，其實我覺得過咗嚟捧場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支持。我見到晒其實有好多區旗，我見到。係啊，我啱啱就咁衝入嚟都見到。即係好特別咯！我未見過咁多區旗喺一個咁大嘅場地上面，所以係咯，即係可能睇我哋比賽睇 live 咁樣已經係好好。呢個攝影機原來係咁嘅，第一次睇好有型啊！我覺得。傳媒咧就喺嗰邊咯，見唔見到？就喺度咧爭先影呢個跳水嗰個英姿，之後要帶埋望遠鏡過嚟啊！喺游水場，而家就進行呢個50米嘅自由式預賽啦。咁咧，何甄陶咧就會喺第 hit 10嗰度咧去比賽。咁而家你會聽到咧，周圍都係法國隊嘅歡呼聲咯。咁我哋唔知陣間點樣可以一路操作支區旗，一路嗌一路錄片俾大家睇啦。完全唔識操作，但係我哋會盡力去支持。主場氣氛。第八線喺邊先？最遠嗰條。喺呢度。加油！哇，好有型啊！睇完咯，咁就我哋嚟咗半個鐘度啦，就睇晒所有港隊。咁啱啱先坐低咗，好似咁快拉隊走人嘅，凳都未坐暖喎，大佬。見到啲人開始拉隊走人啦，係咪完晒啦？所有好似我哋睇11:1咯，大家12點半左右啦。好似凳都未坐暖就已經完咗啦。羽毛球嗰張飛咧，即係坐一個下晝咧，都冇呢2個鐘咁貴。俾大家睇下現場嘅畫面啦。既然冇得睇比賽，全部人都喺個場度影相啊！真係好近就可以見到啊！如果真係呢個游水嘅 fans 咧，一定係超級正。啱啱見到有2個潛水員落去啦。其實佢哋係做啲咩呢？我唔係好清楚。即係有冇游開水嘅人可以留低 comment 話俾我聽，佢哋係喺下低係做啲咩嘅工作？好啦，而家就完咗場啦。對我嚟講係有少少空虛嘅，即係因為喺呢一度睇完比賽啦，可能你睇個運動員呢，就係睇到可能好幾廿秒咁就游完咯。咁但係同時間我又覺得好
appreciate 佢哋嘅，即係因為佢哋練咁多就係為咗嗰幾十秒咯，即係佢哋係嗰幾十秒係有好多嘅變數喺入邊，要喺一個咁短時間裡面咧 show 到最好嘅一面咧係好難咁，所以咧我係超級 appreciate 佢哋作為運動員嗰種刻苦啊、努力啊咁樣咯。咁今日都係一個 eye-opening 嘅 experience 嚟嘅。咁雖然我隻眼咧而家好細啦 ，open 唔到，因為我係冇戴太陽眼鏡。咁就今條片係咁多啦。咁我會努力剪片㗎。馬翻大就。